啊，手嗰邊。黃子晴過埋去嗰邊手波先，係。馬鞍山主雙線。公燕青過埋去先啦，係。馬鞍山目標拍俾張之怡啊！喂，守咗波先啊，記住守波先啊！攞位啊，攞位啊！防守，翻去防守，後面攞實啊啲波，攞實啲波。喂，啲波要攞啊，張子怡唔係拍走去攞啊！塞住籃底，公燕青塞住籃底，塞住籃底，塞住籃底。喂，張子怡。望人要遮住啊！遮住，遮住，集中啊！好冇啊？嗱，點解人哋會有波射？第一，偷波拍走俾人；第二，籃板唔攞實，跟住開波唔捉人，全部都唔關籃球事嘅，我覺得，即係唔關你打籃球技術事嘅，全部係你個人。我覺得打晒，打晒。下啦，過埋，誒，到咗啊！佢應該到咗，你揾下啦。咁過3個。公然聽你2個喺邊，擺脫，過埋，係入去，回，可以回，攞實，張之怡跑過嚟。張之怡要跑過嚟，唔好企喺度，等人傳俾你。都係影唔到。咁你褪前啫，褪過呢度。張之怡要喐啊，隻腳要喐啊！過得，係入去啊，係。回放，頂要位。公然青啊！舉直，隻手舉直。張之怡啊，放膽打啦，打晒㗎你。籃板啊，攞實啲波啊！咩位？攞實。打得，過埋，黃子晴喺前面，係啦，繼續，黃子晴繼續，遮住，籃底，咩位啊？攞實 ，OK。公燕青上嚟係啦，過得，打晒，犯規啊，打晒，喂，打晒啊，好波張之怡，好啊，好大隻啊佢，好大隻咯。喂，唔好插袋啊，公燕青，掹住後面嗰2個，跟住爭嘢喎先，一球張之怡，一球你啊！籃板，攞實，睇埋，回放，翻晒後面，遮住，後面，舉直，攞實，張之怡，打得，係啦，保護，隻手保護，繼續，幫佢，張之怡跑過去幫佢。傳，大啲傳，大力啲回放。後面嗰隻，籃板，攞啊籃板啊，張之怡，幫手搶籃板啊，張之怡，幫手搶籃板。暫停啦，球證，暫停。好，飲水。
佢哋傳波俾你啊嘛。同埋咧，唔要去中間嗰啲停，你前面有得突破嘛，張志。跟住你左手邊咁多位突破，你左手唔攞出嚟用啊？左手人哋俾右手，你左手帶入去咯。你左手你識用噶嘛？係咪啊？係咪啊？唔好帶完停低，因為停低有尷尬。你咪壓入去咯，壓咗入去先咯，明唔明白？明唔明白？陣間繼續跟住回防要快，同埋記住咧，當粒波喺右手邊，即係或者係左手邊嘅時候，佢哋會傳過對面㗎嘛？記唔記得之前我哋講過啊？打學界，佢會傳過對面。咁啱啱做得好啊，即刻遮住，隻手唔好射佢啫，係咪？同埋記唔記得有人射波嘅時候唔係追波叫做咩啊？咩位見唔見到？好加油！你都要幫手搶人板啊，唔夠高喎今日，見唔見到？全部都要幫手搶人板。好，準備1、2、3，得先，加油加油！乜好啊？籃底開波係乜好啊？塞住籃底。塞住籃底啊！望人啊望人啊！塞住籃底啊！塞住籃底啊！塞住啊！遮住籃板籃板！打得打得！犯規啦犯規啦犯規啦！過埋過埋！犯規啊喂！射好啊！一球啊，真志射好啊！射好射好！高賢清睇最後爬一山，最後噴到最後得啦。OK， 唔好掂，係啦，黃子成喺前面得啦，其他人喺後面，係黃子成你嘅，跟住黃子成嘅，跟住唔犯規，跟住就得啦，唔犯規，跟住。後面冇位，OK， 踩上面遮住就得啦，遮住，舉直隻手望人。籃板要咩位啊？搶籃板要咩位？黃子成要幫手搶，彭生要幫手搶籃板，全民都要幫手搶籃板。喂另外。幫手搶籃板，咩位？攞，OK 唔緊要，再嚟個咩位啊？咩好？咩位啊？咩位？做得。繼續。個人唔使咁嘢，打埋，慢慢嚟打，係打唔過，又會放，頂住個位，好波，打得，過埋，嗌佢啦 ，OK，唔理你防守，翻去啦，係，黃子成喺前面，你嘅指定一個，你嘅，都係你嘅，望人啦，轉身望人啦，係啦，繼續，遮住，攞實，真啲打得。過埋，加速過埋，係咪？喂！唔緊要，真之壓個人落去啊！佢哋隻手犯規㗎，回氣。